生，阿媽。嗯。咁啊，今次咧中年好聲音4咧就加插咗一個新嘅環節啦。咁就有好多唔同藝人咧去參賽嘅。係啊。但係咧，佢哋就用咗唔同嘅動物嘅面具去代表自己啦。咁你覺得今次即係公司用呢一個安排好唔好咧？都幾好嘅，因為我哋係鐵面無私，我就唔使驚唔好意思嘅。就係譬如你唔得，我哋會肯批啊嘛。喂，大佬你走音啊，或者你咩嘢，你得我哋又會讚嘅。咁佢本身係藝人，如果俾人哋兜口兜面肯批嘅咧，又唔係咁好啦。同埋如果我哋識嘅，我就完全冇問題嘅。我理得你係邊個啫，我靠聽歌啫嘛，係咪？咁佢哋就想話蒙住塊面，因為我哋本身係中年好聲音啊。其實你咩樣冇所謂㗎，只要聽你嘅聲啫嘛。咁我覺得 OK，但我戥佢哋辛苦，因為嗰個頭盔原來好焗同埋好重下嘅。咁啊，即係啱啱嗰集啦，就播出咗熊貓啦，熊貓女郎啦，就係其實係葉海茵。係啊，陰公啊。係。咁其實你覺得佢嗰日嘅表現點咧？嗰日真係佢發台瘟啊！因為你睇唔睇到我眼燈好晏先撳落嚟咧？因為佢直情係連個音樂同埋個拍子都唔夾啊！我好耐，我忍咗好耐，我都冇俾到佢最嬲尾嗰句個拍子啱啦，我先至拍眼燈落去。因為我眼燈係尊重係俾分，但係你都要同個拍子同個音樂夾，我先拍到落去噶嘛，個眼燈係咪？咁後尾佢一剝嘅時候，我簡直冇可能想像嗰個係佢。咁我亦記得一句，因為人哋講佢個個禮拜都登台咁滯噶啦。咁其實咧，做我哋嗰行有一句叫做發台瘟，係當你太緊張嘅時候，你上到台咧，你係乜嘢都聽唔到嘅。嗱，發台瘟呢樣嘢好多好出名嘅歌星響演唱會都突然間，但發台瘟嘅時候最緊要咧，淡定停嗰一兩句唔好唱，捉翻個音樂再唱。但我諗佢驚，佢就唔停咁唱，佢根本就聽唔到嘅音樂。我後期問佢，佢完全聽唔到嘢，就係咁自己唱啫咁咯。佢哋練歌嘅時候，佢哋話俾我聽，當佢一揭開面具，我真係好 surprise，我冇諗過嗰係佢。同埋幕後嘅工作人員話：阿媽佢練歌嗰陣時好聽㗎咁，就係上台嗰幾分鐘太緊張咯。咁好多網民都戥佢唔抵啦，就覺得佢都即係覺得好同情佢今次嘅遭遇啦，就覺得哎呀，即係好可惜啊，都話你繼續努力啦，即係其實會再有其他機會嘅咁樣。咁其實都叫做係一個好消息，因為做我哋嗰行好消息壞消息叫有消息，咁就係嗰剎那嘅緊張令到佢咁樣嘅啫，大把機會啊，欣唔使擔心，嗱個個都知道你嗰日係發台瘟啫嘛，冇事嘅。咁好啦，咁然後另外咧，仲有兩個都最近期網民都好討論熱度比較高嘅，就係例如獅子王同埋企鵝人啦。咁其實你知唔知佢哋係邊個咧？知鬼咩？佢哋響好遠個廠度化妝㗎，我真係唔知咧。個個都問我，響街又問我，知邊個嚟㗎？邊個嚟？我知鬼啊！你估我真係睇得穿嘅咩？因為佢哋化妝都唔係響我哋嗰個地方法，好多。你諗唔到嘅人，因為做我哋嗰行嘅人都有幾多唱歌嘅，但係你叫我去諗咧，嗱，第一佢係戴鬼咗個面具啦嘛，第二佢最衰講嘢咧就轉咗個卡通聲喎。其實我自己會唱歌，因為我屋企有卡拉 OK，然之後我同屋企人都會一齊去享受音樂。真係。咁你點鬼知啫？你估即係你或者係同佢拍拖嘅話，佢阿媽就或者知啫，我哋咁點會知啫？即係公司冇提前話俾你哋聽，公司係唔俾我哋知，唔係使乜掟我哋老遠咁去第二個拍劇嗰個化妝間度化妝咩？係。咁你有冇記唔記得即係印象深唔深刻咧？企鵝人首歌。企鵝人首歌深刻㗎，即係佢戴住個面具成日㗎喎，佢都可以唱到咁，我覺得係真係好欣賞嘅。你知唔知好辛苦㗎？戴住嗰個面具，個口都唔俾我哋睇㗎喎，個下巴都唔俾我哋睇㗎。都有塊嘢遮住嘅，全日喎。